大家好，我係鐘哥，中山買樓揾鐘哥，嚟到咗我哋新樓盤遠洋新天地呢度啊。今日集咧同大家更新下23棟同埋24棟咧到咗清盤階段啦。咁價錢亦都非常之吸引啦，10700起到11000幾都可以選擇到大裝修現樓交付嘅單位喎，而且咧係114方嘅3房或者係127方嘅4房主力戶型啊。咁一集咧一定要同我去睇一睇啦。點解我咁多次都會去影下遠洋新天地呢一個樓盤？咁大家其實都可以通過鏡頭睇得出呢個樓盤嘅質素係真係比較高嘅。咁2019年已經獲得我哋尖天佑優秀小區獎以及園林金獎，哇！真係我身處喺呢度咧，就感覺到好開闊嘅呢個空間啦，同埋嗱，我哋一期嘅位置咧，佢係15層高嘅，都相對嚟講佢係一個低密度嘅社區，而成個社區嘅容積率係去到2.5嘅，相當於我哋好似住緊別墅區左右啲產品嚟㗎啦。咁所以我哋講個空間咧，居住舒適感係非常之強嘅。而成個小區分為2期開發啦，咁佔地面積係去到153方，係一個大型社區樓盤啦。總共咧有2000戶嘅一個住戶嚟嘅。咁大家見到嗱，前期1期呢啲全部住晒我哋啲業主㗎啦，都交付晒嘅。咁現樓係冇爛尾嘅風險啊，同埋咧我哋嘅綠化率咧係去到43%嘅，環境亦都比較舒適宜人。出門口就係我哋嘅博愛路啦，而博愛路大家都知道，其實行前大概3個站啊，巴士站就可以到達我哋嘅深中跨城巴士嘅博覽中心嗰個位置啦。我哋可以坐巴士返深圳啦，以及門口可以坐我哋嘅候機樓嘅車去到3個機場：深圳、廣州或者係珠海機場嘅。咁相對嚟講，我哋呢度嘅交通係非常之方便，以及我哋嘅餐飲啊各方面咧，其實門口都有部分我哋鋪頭係已經開咗㗎啦。所以喺呢度衣食住行咧係唔存在太大嘅問題嘅，係冇問題。咁我覺得咧就同埋去星河 Coco City 啊、大型嘅商超以及富日城啊，同埋我哋利和廣場啊、遠洋城呢啲大型商圈，亦都非常之近嘅喎。咁我哋可以打車過去，大概都係5至10分鐘內咧就可以到達呢啲商圈嘅啦，生活都比較方便嘅。咁我依家帶大家落去我哋依家23棟、24棟嘅樓下，俾大家睇睇環境。成個樓盤由25棟住宅樓組合而成，遠洋地產開發嘅。咁物業咧都係由遠洋物業去管理翻，3蚊1平方嘅。今一集同大家講解就係最後呢一排樓啦，咁就快售罄噶啦，成個盤搞掂就冇噶啦嚇。23棟、24棟、25棟以及26棟啊，清尾嘅咧，依家就係講緊23棟嘅右側114方嘅單位，係3房嚟嘅。咁揀嘅樓層都唔多啦，9樓以下有得選擇。不過價錢咧實在係比較誘惑嘅，係122萬左右就可以攞到呢啲單位噶啦。正前方南向嘅90方嘅單位啦，亦都係99萬左右都可以攞到大裝修嘅現樓單位喎。總高25層，而睇翻我哋24棟嘅總高咧26層啦，中間突出嚟呢個戶型咧係127方4葉草嘅戶型賣晒啦，同埋142方嘅大橫廳亦都賣晒啦，所以就會推出咗我哋25棟同樣嘅戶型嘅呢個棟數啦。咁所以大家如果要用127方嘅4葉草戶型以及142方嘅大橫廳戶型咧，就可以選擇翻25棟嘅呢啲新單位啦，可以選擇呢度嘅。咁我哋24棟依家同大家清緊嘅就係我而家見唔到啊，喺單邊位左側嘅呢個位置127方，2個間隔咧都係屬於南北對流雙露台嘅戶型，而127方呢個咧係4房戶型嚟嘅，同樣係現樓大裝修交付嘅喎。咁呢個小區大家見到啦，園林咁舒適，戶型又咁豐富，由90方到我哋142方嘅住宅大裝修嘅單位係有得揀嘅，仲有啲大啲嘅單位。啱先我哋喺泳池開頭嗰度咧就有13棟嘅，13棟咧有2梯2戶嘅大戶型，
236方或者係266方毛坯交付嘅大戶型喎。所以呢個樓盤嚟講，可以講話係好豐富嘅一種選擇嚟嘅。咁我哋依家咧睇睇樓下，然後再上去樓上睇下樣板房單位。各位朋友，現在嚟到23棟20樓示範單位所在嘅樓層，兩部電梯都有冷氣嘅，哇，真係好舒服啊！每層樓4戶人家，114方、107方，以及兩個南向90方嘅3房。先俾大家睇睇細單位先。左手邊嘅90方04單位呢係交付標準，右手邊係創意樣板間擺咗家具嘅。先俾大家睇下交付標準究竟如何。客廳呢係安排咗一個大大嘅冷氣，安排俾到你㗎啦。呢個係交付標準嚟嘅，以及牆面都係油好㗎啦，地板磚亦都非常之靚啊。仲有電視背景牆都配置埋，南向嘅陽台亦都好開闊嘅。嗱，俾大家睇下嗰個裝修標準。遠洋地產開發呢，佢嘅品質本身就唔差。咁而依家嘅交付標準全部係由遠洋地產進行負責嘅，係啦。咁所有嘅標準都係非常之舒適，3房1衛嘅格局啦，3段式嘅一個洗手間，方方正正嘅。咁呢個單位呢，我哋講緊啦係99萬已經係可以攞到咁靚嘅裝修單位俾到你㗎啦。咁所以我哋講，如果大家想喺中山城區為100萬樓下買到啲3房單位，呢一個單位咧就可以去考慮下嘅。咁我哋大家睇嘅90方創意樣板間，亦即係擺咗家具之後嘅，相信好多香港朋友咧都會中意呢一個 feel 啊，因為佢係一個奶油風咁嘅感覺啦。咁中間呢個牆面由於佢係2/3咧係唔可以剝嘅，咁所以做咗個圓弧形嘅梳化響呢一個位置嘅。南向封窗咗之後咧，係會顯得好溫馨，位置亦都係好實用咗噶啦，變咗廚房亦都比較大嘅。咁睇下，依家咧發展商將3間房變為2間房去使用，呢個係作為一個書房。主人房咧會變得好闊，因為點解咧？佢將個大床直情就係一間房全部霸晒，咁啊大窗位，咁佢嘅梳妝房同埋我哋嘅衣帽間全部喺其中一間細房融合咗呢個主人房裏邊，變咗係一個好大嘅空間嚟嘅。嗱，睇下洗手間喺呢個位置，係咪先？嗱，我講緊100萬樓下喺中山城區，如果你想買到高質素嘅，又要樓盤靚嘅，又要大裝修嘅，咁呢個單位咧，你一定要過嚟係望一望噶啦。咁我哋依家咧睇睇114方。3房嘅戶型，咁而佢冇擺家具嘅嚇。右手邊咧114方，左手邊係107方，107方咧已經全部賣晒啦。114方我哋係呢一期嘅主打同大家做緊活動嘅。好，你唔好誤會啊，交樓一定唔係咁嘅，佢係一個工藝示範單位，南北對流。嗱，呢一期同大家主要講解嘅係南北對流，呢個係北向嘅露台，好開揚嘅景觀。哇！呢個大陽台望返出去咧，係可以望到我哋嘅星河 Coco City 啦、富日城啦，同埋我哋前面有座小山嘅。前面冇遮擋樓下雖然有啲鐵皮房啦，但係唔緊要啦。將來佢哋呢啲全部都會改造返，但係就唔會話喺面前去起樓之類咁樣嘅。咁所以大家見到呢個空間係好開闊，佢展示咗我哋呢啲工藝咧，譬如話冷氣天花仲有廚房。大家只要留意下佢呢個空間尺度，咁呢個咧就差唔多係呢度係3.6米左右，嗰度前面嗰度差唔多將近4米，所以係比較開闊個客廳嚟嘅。南向呢度咧，亦都有個露台向呢個位置嗱，佢可以望到我哋嘅內園嘅，十分之舒服。
好，再睇下我哋嘅廚房。廚房你只要睇下大細啦。因為我哋講緊嘅呢個係工藝展示，咁所以廚房其實一定唔係咁交標，就好似啱先我哋俾大家展示嘅嗰個款嚟交標嘅。大家只要睇間隔就得啦。好，呢度係2個洗手間嚟嘅，中間係一個公共洗手間啦。係左手邊呢邊就有一個細房，仲有南向嘅呢個可以作為一個長輩房嚟嘅，係啦。好，最後到達嘅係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咧係真係好大嘅尺度，而呢一排全部可以做晒衣櫃佢，係咪啊？真係好大嘅，南向可以望翻花園裏邊嘅。好，仲帶咗一個套廁嘅單位響呢一度嚇。咁呢個單位大概幾錢呢？我哋計咗下5樓嘅單位啦，即係我哋講緊23棟嘅5樓嘅單位咧係122萬嘅。咁所以成個總價都唔會話好高啊，因為依家做緊呢個 promo 啊，非常之 OK 嘅。我哋依家睇睇更大少少嘅單位，127方。我哋最後到達咗24座嘅20樓示範單位啦。咁2梯3戶嘅，正前方係一個4葉草嘅戶型，127方嘅。不過24座咧已經全部賣晒啦，包括142方嘅單位。要揀嘅話咧，就選擇翻25座嗰邊啦。OK， 咁我哋而家睇睇呢一座仲有邊啲貨，就係呢一個127方嘅南北對流雙露台嘅戶型啦。咁呢個戶型咧，同我哋啱先咧有少少區別嘅，同114，佢係加大版，但係佢係4房單位嚟嘅喎。好，入門口咧，同樣係一個子母大門啦。咁一入嚟咧，佢有比較好嘅地方就係話好大嘅鞋櫃，會俾我哋去放下鞋啊，咁樣即刻就可以放低啲嘢啊，咁樣啦。好，轉個彎入翻嚟咧，就係我哋成個大客廳。佢大客廳嘅話係南北對流嘅，咁而我哋北向嘅露台同樣係同啱先我哋講解嘅114方嘅戶型同埋嗰個叫做景觀，基本上係一致嘅，嗱，唔會太大變化。好，再睇多眼先。咁北向嘅露台，其實我就中意呢度咧，就係話佢夠開揚，佢望出去咧係冇遮擋嘅，成個中山咧都可以盡收眼底啦。呢個位置南北對流有個好處就係佢好通風。因為佢扯起風上嚟咧，就會覺得好通爽嘅。因為好多朋友揾房嘅時候都經常問：嗱，鐘哥有冇啲單位通透啲嘅、通爽啲嘅、南北對流啲雙陽台嘅戶型？我一定係會話俾你聽，呢種戶型咧就 OK 啦，可以推介俾你。好，廚房咧，啱先冇睇到裝修好之後嘅感覺，呢個咧就係佢裝修好之後嘅感覺啦，都係比較大嘅。其實啱先嗰個廚房咧，同呢個大細咧都差唔多，不過呢個戶型佢係點樣唔同咧？除咗南向嘅呢個露台一致一樣嘅之外咧，咁唔同嘅地方就係我哋多咗間房。咁同我睇睇嚇，呢度有4間房嘅。首先係公共洗手間啦，因為你入到大廳隔離一定要有個洗手間喺度嘅。好，慢慢嚟嚇，我哋再睇下第一間房先，一間間咁數。呢個北向嘅房，同埋再嚟多間北向嘅房。佢望向北向嘅房咧就會舒服啲咯，因為望向山景啊嘛。仲有一個南向嘅細房。你見到咧呢個咧全部係唔計面積嘅。呢個就卜唔到，不過啱先嗰2間房嗰啲全部已經幫你卜好晒，令到你嘅實用面積咧會更加開闊。你有冇發覺啊？啱先冇提及到啊，呢樣嘢咧好重要。呢啲面積係我哋發展商特登免費俾到你嘅，咁所以可以呢個面積使用起身就好好用啦，實用率會變高咗嘅。我哋成個主人房同其實啱先嗰個間隔都比較相似，就多咗間房。呢邊咧都有個洗手間嘅。啱先嗰度係未睇到即係佢係一個電動馬桶嚟噶嘛，係咪？呢啲交樓質素咧就係比較高噶啦。好啦，咁大家都關心127方佢呢個面積大概係幾錢到呢？135萬帶埋精裝修俾到你嘅。依家清動階段呢，佢嘅力度都係比較大嘅喎。如果中意大裝修可以直接現樓入住嘅單位，咁就一定要關注我呢一期嘅視頻啦。好，今集咧一次過俾大家睇咗3個戶型啦。如果中意遠洋新天地嘅話，揾我睇樓啦。鐘哥，多謝你收睇，拜拜。